今次嘅比賽係6個 stage， 喺呢一個位置 AAC 6樓呢個位置會有2個 stage 嘅，分別係1同埋2，就得樓上會有4個 stage 嘅。咁好啦，咁啊我哋會按翻2024年嘅 Rival 例去做嘅。咁無論你係 PCC 或者係 Rival 嘅組別嘅話，都必須要由個袋拎出嚟嗰一刻係要有支旗仔嘅。喂，係阿仔咧？阿仔啦，擺過嚟側邊啦，咁過嚟側邊邊啦，先帶過嚟倒邊啦。鬆晒啊！而家縮陽啊！呢啲真係叫縮陽啊！左邊就好攰，你知嘅。All get ready. Bye.影低你表情先，口仔。走，而家小嚟走，詳細講，細都嚟咗。Are you ready? Stand by.要練啲乜？你話要練啲，跟住頂，咁要買啲咩？好，你可以射擊啊！冇錯。係啦，你唔好咁緊張啦，即係唔好諗話點樣快，呢個命題啊，你係時候即係再練多啲啦，咁你繼續就之後即係練咗準先。係，梗係啦。我俾翻你腹肌你先。影緊你嗰條嘢咯。我條嘢？係你嗰條嘢。係啊。哇，咁要差啲喎。扮咗你條嘢。你彎過條底褲，你自己揸住。你諗下你揾腳。好似之前咩嗰個小場面啊。Are you ready? Stand by. 有没有变呢 ？Hello。
黐埋啲，係好。你個樣先。比賽費喺翻度啊！超過而家100%，我哋影相。你冇着背衫，好樣。好啊！好呢度預備1、2、3。台灣雙優同 standard 嘅表演啊！好呢度。呢個俾朋友，值得係。